係 Vincent，你又話今日有筍嘢介紹嘅？係啊，Jenny 真係有件筍嘢啊！嗱，呢件筍嘢咧就喺葵興站行過嚟10分鐘，咁你就係一籃子嘅物業嚟嘅。哇，一籃子？係啊。點解一籃子物業咧？因為其實同一個業主咧，佢揸住3個單位，分別喺唔同層數嘅，2樓、7樓、14樓。咁即係面積有幾大啊？嗱，2樓嗰個單位咧有5000零尺嘅。哇！不如我上網啊？好啊，想睇啊！Vincent，好似啲單位全部租晒咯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分間咗20幾個單位嘅，咁但係全部租出晒㗎啦。咁啊，非常之好收租嘅，而且個租約咧係好長嘅，去到2033年。係。又適合一啲買嚟長期收租嘅租客，即買即可以收租嘅。啊，咁如果有啲客想買嚟自用嘅咧，咁點？自用都有。係。我介紹個7樓。係。因為7樓咧，佢個租約咧就到今年嘅7月。Vincent， 頭先你講有3個單位㗎上面。係啊，咁其實仲有一個咧14樓嘅。係。咁14樓嗰個咧就半層嘅 A、B 單位。係。咁啊面積約莫就係8500尺度啦。咁亦都有租約嘅，租約就到出年嘅年尾嘅。咁同埋個租金回報咧係3個單位嚟講咧佢係最高嘅。Jenny， 其實我介紹呢個物業啦，你覺得有咩優勢咧？哇，我梗係知啦，我有做下功課嘅。咁咧就葵涌呢一度咧係呢個物業同埋凍倉嘅集中地嚟嘅，同埋咧佢呢個交通都非常便利嘅。係。佢呢個西北區啦，同埋機場啦，都只需要15分鐘嘅車程，同埋仲臨近呢個地鐵站，同埋周邊都有多條巴士線㗎。冇錯，講得好。除咗你正話講嘅優點咧，其實仲有啲優點嘅。係。就係咧呢座大廈隔離咧就叫做萬泰中心，係一座咧甲級嘅寫字樓嚟嘅。係。咁點解有優勢咧？因為好多時咧，你做寫字樓嗰啲客咧，佢個科比比較大啲咧，咁但係因為由於成本貴咧，佢個倉或者係附屬性嘅工廠個 part 生產咧會抽出嚟嘅，就租啲平價啲嘅工廠大廈嘅。咁隔離有座美信咧就啱晒佢哋啦。寫字樓喺呢度，隔離倉或者係工場生產嗰啲咧就部分搬咗出嚟，咁就啱晒啦，咁就最好啦。所以呢度嘅收益係非常之穩定，冇錯啦，空置率亦都非常之低，低於3%度咯，有冇啊？啱。Jenny， 你知唔知座大廈除咗正話我哋講嘅優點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優點嘅，係就係你見唔見到呢個大廈有個大堂啊？雖然唔係好大，咁但係其實咧喺葵涌區要揾咗一座大廈咧，佢有客 lift 同埋貨啲分隔開嘅大廈咧，其實唔多嘅。好少係。呢座係其中一座嘅。咁呢條大連排道嚟講，呢座叫做表表姐啦。話晒都叫有個大堂，有冷氣，有雲石，唔使喺車場嗰度入同啲人車爭路咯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優點嚟。人車分隔。係啦。哇 ，Vincent， 哇呢個大廈真係好具優勢喎。係啊，但係你漏咗嘢最重要冇講喎。咩嚟㗎？就係價錢啊，冇錯啦。其實業主咧就好 friend 賣嘅，無論你一個單位賣好，3個單位賣好，佢尺價咧都唔使3000蚊。係。哇，係啊，我哋都揾咗呢個 BOC 估咗價，咁呢個價錢咧都非常到價嘅。喂，有興趣揾我哋而家個工商鋪 Jenny 啦，或者揾我 Vincent 啦。